各位街坊，又係我曉啊！一條手鐲喺出邊檔口賺你哋幾倍嘅價錢係好正常嘅，但係喺我自己工場呢邊，一條都可以收到你哋批發價，就賺你10%嘅服務費，你哋會唔會覺得過分？嗱，睇下呢手滿果綠色嘅手鐲，佢係上圈膠印細膩嘅，顏色淡雅有黃，裏邊嘅面基本上全部都化開晒嘅，而且每一條都係破頭。我依家就係一條成品俾大家睇下效果係點樣嘅。嗱，依家就過完所有嘅沙都已經過晒啦，準備可以拋光噶啦。嗱，依家嘅效果出咗嚟嘅啦，亦啲水頭各方面咧，仲未拋光嘅，一陣間拋完光就出嚟嘅啲效果。用個淡淡嘅果綠色嘅，基本上都滿天係啊，好少係白嘅。嗱，睇下條火起完火之後，幾靚你啊，應該就係講緊你啦，係嘛？嗱，果綠色嘅手鐲咧，就好似熟透咗嘅青蘋果咁樣一樣有人。嗱，你睇顏色溝紋，種老肉細，真係好適合夏天佩戴嘅，戴起身有啲清爽嘅感覺。嗱，我依家就帶你哋出去睇下自然光係點樣嘅效果。嗱，我哋出去睇下自然光，依家係下午嘅時間，天比較陰啲，幾清爽，睇起身個人都清爽啲。嗰啲淡淡嘅綠色嘅一啲都唔失色嘅。如果你哋都中意呢種好似熟透咗嘅青蘋果手鐲，就跟住要打呢幾個字，我想要一隻，或者報低你哋嘅圈口。